新界嗰幅地我都話唔使嚟，起工業樓宇又唔得，起住宅樓宇又唔划算，係嘛？總經理啊，益善基金會有説嚟個電話，佢哋話呢一次捐款係想成全一個細路女嘅心願喎。我都話唔使理佢啦。頭先周主任話咩細路女嘅心願啊？冇，前日益善基金會嚟一封信，話呢次捐款係資助個患咗絕症嘅細路女，等佢免費去一次美國俄路迪士尼樂園喎。呢個心願咗。係咧，總經理，你係咁有地位，人生經驗又咁豐富，你有冇乜嘢未完成嘅心願呢？我有冇心願未完成？冇，我要乜有乜，萬事順意。你好聲啦，跟住扮親下，一撞落啲波喺度。一翻嚟俾我。做咩啊？啊？阿六爺，你翻嚟啦？唔好玩啦，少爺。我玩咪關咩事啫？唉，阿健，玩個第樣咧，嚇，好容易放得。玩啊！喂玩呢樣。哼，如果有你阿媽喺度教你就好啦。林媽，我唔准你再提佢阿媽。哦，佢阿媽已經死咗啦嘛。係啊，我講咗啦，老爺。咩事啊，老爺？